大家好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宏大地產 Candy 啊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咁今日嘅話咧，想同大家推薦一套咧，係位於碧桂園十里銀灘三期愛琴海嘅一套筍盤，94方嘅2房2廳一個廁所3個露台嘅呢個單位啊。咁我哋而家睇翻我呢個廳啦，好闊嘅。咁呢個係餐廳位，呢個餐台係包埋嘅。咁呢個業主嘅話咧，買翻嚟嘅時候咧，幾乎係冇住過嘅，先住過幾日。睇翻佢嘅家私同埋呢啲電器都係比較新淨嘅。咁呢個係客廳位啊，呢個係咪電視櫃啦、茶几都有埋嘅。咁呢個窗簾咧，睇到係好新嘅喎，即係幾乎冇住過人嘅，空調都係有埋嘅。咁呢個咁大嘅客廳嘅話咧，打麻雀、唱 K 都 OK， 都冇問題嘅，非常之適合朋友聚會。而且住得好舒服添。咁呢個露台嘅話咧，都係景係比較舒服嘅，可以睇翻個園景，同埋咧睇翻個別墅區嘅。咁呢個方位嘅話係屬於西南方位，視線好開揚，光線比較充足嘅。咁呢個露台，我睇翻呢個廚房啦。廚房嘅話咧，即係94方嘅2房咧，好少有做到咁大個廚房嘅。呢個廚房真係超大㗎，3到4個人煮飯都冇問題。你呢個牆，呢個同埋呢個瓷磚同埋煮食爐全部都係好新淨嘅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可以睇翻我哋鏡頭睇翻呢個位置係放雪櫃嘅，專門放雪櫃嘅。咁呢個廚房呢個位置咧，有一個生活露台。有個生活露台可以放洗衣機嘅，專門放洗衣機同埋嗰啲雜物嘅，好實用。呢個係其中嘅一個露台。我哋睇翻個廁所啦。廁所嘅話咧，乾濕分離嘅，喺我哋2間房嘅中間位置，上廁所又近又方便。睇翻呢個房啦，呢個房嘅話咧，而家係放咗一張1.2米嘅床嘅。可以放1.5米嘅床，咁呢個位置嘅話可以放衣櫃嘅。呢啲窗簾真係好新淨㗎，2個窗戶。如果你開咗門嘅話係好通風嘅，嗰啲光線同埋個空氣係非常之好嘅，同埋呢個空調都係有埋嘅，所以呢間房其實都好舒服㗎。咁我哋睇翻個比較特別嘅主人房，呢個主人房咧係比較大嘅，放咗個1.5米嘅床，可以增加到1.8米嘅床都冇問題嘅。咁個衣櫃都係比較新淨嘅，睇埋個空調都係新淨啲嘅，同埋呢個窗簾都係嘅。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咧有個特別之處嘅話，可以出到露台嘅，變咗呢個位置咧可以飲茶、飲咖啡或者係睇下啲景、聽下音樂，隱私又好，所以呢個露台都係好舒服嘅。連埋個主人房呢度係屬於一個套間，好特別嘅一個主人房嚟嘅，而且價錢非常之平。而家只需要35.8萬就可以買到啦。樓下咧有商業街、美食街同埋我哋海鮮市場、樓巴站，仲有體育館啦。3期愛琴海呢個小區咧係成個十里銀灘最方便、最繁華嘅地段，所以如果係買喺呢個小區係最舒服嘅。咁如果對呢條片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訂閱我哋呢條片啦。如果想出嚟睇樓嘅話咧，歡迎你聯繫 Candy， 我哋可以專車接送你過嚟睇樓嘅。歡迎留言，歡迎各位朋友留言。咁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